怡寶咖啡有幾好飲，街知巷聞係人都知道啦。但係味酒咖啡有幾多人飲過先？亞洲茶室味酒加咖啡係你哋嘅首選嚟噶，我就要嚟挑戰下同埋嚟試下啦。你哋都要一齊嚟啦，因為真係好多人未試過噶。等，我要試我遲到咗。咁啱啊，得啦，你請食啦。啊？入晒你數噶啦。啊？我唔理啊。啊？嗱，全記呢度啊，除咗嗰邊靚之外啦，仲有咖喱麵啦、雲吞麵啦，仲有一啲煮粉，譬如講擔擔麵、煲仔麵、港式豬腸粉，仲有一檔生果嘅，咁樣各式各樣都有啦。睇你哋中意食啲咩啦？今日我就試下佢哋嘅咖喱麵啦。佢咖喱麵就好似嗰啲傳統嘅咖喱麵啊，椰漿咖喱麵啦，有雞絲、有叉燒、有蝦噶啦。咁唔使睇啊，佢個麵都好彈口噶咯。叉燒係自己整噶啦，呢種叉燒我最中意食噶。我中意食呢種又比較深色啲嘅自己整燜嘅叉燒啦。如果係紅紅嗰啲啊帶甜，我冇咁中意。呢種就帶少少嗰啲好似醬油啊甜味咁啊，呢個最好食嘅呢種叉燒。你哋食過咁多種麵啦，你知咩叫擔擔麵冇？你知冇？你知冇？我都唔知啊。大家知道咩叫擔擔麵冇？唔知就試下睇啦。咁食上嚟咧，佢個感覺上有啲似我哋喺中國食嗰啲拉麵嘅感覺咁啊，個湯水帶少少微辣嘅。哇喂，好香好純啊喂！咖啡香味同埋酒嘅純味，簡直好正啊！一定要嚟試啊喂！你哋咁正嘅嗰邊飲完緊嚟要打包？啊！我醉啦！